抱抱痛愛協未知，世上只有容祖兒。Ladies and gentlemen， 今個星期喺手下留情 All Land Side 系列登場嘅就係跑車開走，怎捨得將你當朋友？容祖兒，香港樂壇天后級人馬，歷年來獲獎無數。睇下啲獎項，祖兒嘅歌唔單止深入民心，仲係喺 K 房當中女士們傾吐心聲嘅極品。心淡嘅時候唱佢，痛愛嘅時候又係唱佢，想啜泣想抱抱都係唱佢。總之，無論喺紅館舞台上定係跑步機上，都一定越唱越強。想破，但熱戀得不到，自己也做不到。想不到，有時被施捨擁抱之後，誰想逃？想破，但是珍惜的友好，陌生到逃難跌倒。若你都警覺愛我太好，但願仍然慈悲上路。若我的心事純如白雪，可不可跟女朋友天真抱抱？除咗做廣播劇之外，仲有咩玩啊？仲有玩餐廳咯，18樓 C 座咯。哇，係對唔住啊，唔緊要㗎，唔緊要，我哋成日都講㗎，好熟㗎，周老闆係啊，係啊，即係同時都玩即係你係周老闆，我係唔知咩三姑咁樣，係啦，長手咁樣，大家去揾啲嘢講下咯。通常臨瞓先玩嘅，因為我咧有個習慣，到而家都係嘅。我瞓覺唔會即刻瞓得着，我除非好眼瞓啦。如果唔係咧，我係會要講下嘢，講下，將自己帶咗去第二個環境，咁先瞓得着。你自己同自己講嘢啊？啫，咁咪逼細佬同我玩咯。OK，咁同埋有陣時會玩即係搬咗去馬鞍山之後咧，就會玩。我哋住碌架床啊嘛，咁我就好似玩啲體操咁樣啦，柔軟體操。跳落嚟，係啦，跳落嚟，同埋咧倒吊喺我上面，擺隻腳喺上面，然之後吊住，好似貓頭鷹咁樣同佢講嘢咯。係啊，所以真係咩？真係屬牛㗎我。係咪小龍女啲絕技嚟㗎嘛？係嘛？呢個係 Forrest Gump 裏面佢細個嗰陣真係倒吊落嚟同阿 Jenny 講嘢㗎啦。但係我有玩過你嗰個嘅，即係喺樓上2樓即係碌跳落嚟，跟住咧扮嗰啲。即係8分做整糊嗰啲咧，我有扮嘅，但係通常咬柴嘅好似。我就冇嘅。我領過好多。唔係喎，但係聽到而家呢一刻，其實祖兒應該唔係唱歌，應該做電台嘅喎。點解咧？廣播劇仲唔係電台？你又扮老夫子做廣播劇？有廣播劇有稿啊嘛，有內容啊嘛。但係如果你話我就咁講，就見底啦。唔係喎，你幾精彩頭先你講入呢段。咁聽唔聽歌咧？當時聽嗰陣時聽咩㗎？即係去直至到我哋返中學啦，我都仲係住馬鞍山，咁我就開始自己買自己嘅 CD 啦。咁我記得買黎明啦。你第一隻買黎明？好似係第一隻，諗咗好耐。夏日傾情嚟㗎。I love you 哇！即係1993年啦，應該係。我記得呢嗰隻碟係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四大天王好勁㗎，嗰隻碟係好賣得嘅。嗰隻碟係粉紅色㗎嘛。佢咩嘛？夏日燒著了嘛，第一級係2彎了啊！嗰隻碟好賣得㗎，同埋張海報啊，即係要籠絡到啊嗰啲 CD 鋪嘅老闆先至可以加錢換㗎。如果唔係，你有錢都冇得換啊！冇錯啦，冇錯，嗰陣真係好爆，好難揾到 CD 海報㗎嘛。係啊，所以我冇咯。係啊，我又唔夠厚面皮。喂，但係你係咪 fans 嚟嘅先？其實算唔算係咧？我啲同學中意，咁為咗唔好落後，咁我就跟風，咁樣算唔算啊？即係我都有因為佢嘅傻痴痴啊，傻痴痴好聽，對不起我愛你啊，我係會即係有一種喺佢嘅音樂裏邊得到戀愛嘅感覺嘅。係呢句幾好，喺佢嘅音樂裏邊得到戀愛嘅感覺。係啊，真係啊。因為其實我都同我啲朋友講，我話其實我屋企人啊，我身邊人都好個人好實際嘅，唔浪漫嘅，又好似點講咧？冇乜愛情嘅感覺。但係咧，我個人咧都
都仍然有呢種嘅憧憬嘅，全因為音樂。所以我都覺得勁嘅，因為咧嗱，你出道冇幾耐就已經唱嗰啲誰來愛我啊，嗰啲即係嗰啲失戀啊，係嗰啲好行嘅鏈住嗰啲，即係一定係即係受過好多次傷先唱到嘅歌嚟嘅。唔係你即係咁易絕泣咯，係咪先？即係咁樣嚟嘅，咪先嗱？你買呢個人嘅呢張 CD 之前咧，即係你應該聽咩歌啊？聽咩嘅？你都有聽啊，不過未買啫。我爹哋會聽啲英文經典歌嗰啲。即係咩？Simon & Garfunkel 嗰啲 Whisper 咩同埋嗰個 Reality 啊嗰啲咧，最老土嗰啲咯。係啊 ，Reality 都真係好聽噶，其實。Reality 都真係幾行下㗎。唔係 Reality 咧，其實因為好多人中意，所以咧作為一個電台嘅音樂節目主持，唔會再播㗎啦。你係冇必要成日聽成日播咧，你係會悶，好厭嘅。係會厭嘅，係啦。我哋之前試過咧，即係呢一段時間之前，我哋曾經 shot 過一堆歌咧，全部都係我哋好厭，但係條街啲人好中意。即係買黑潮高安。仲有首係啊，Might Be You 係嘛？唔係Grandfather 嗰首The One You Love 係啊 The One You Love 好聽啊，即係覺得嗰啲歌。I know you need a friend, someone you can talk to, who will understand what you're going through. When it comes to love, there's no easy answer. Only you can say what you're gonna do. I heard you on the phone. You took his number, said you were alone, but you'd call him soon. Isn't he the guy who left you crying? Isn't he the one who made you blue? When you remember those nights in his arms, you know you gotta make up your mind. Are you gonna stay with the one who loves you, or are you going back to the one you love? Someone's gonna cry when they know they've lost you. Someone's gonna thank the stars above. 喂，呢首係列咗喺我哋嗰個 list 裏面啊，係啊，即係白聽到嘔嘅名單嘅英文金曲啊嘛，嘛嗰首歌叫。所以咧就由呢度啦，跟住到譚詠麟啦，跟住到我姑姐嗰班咧就會聽啲日本歌啦，麥當娜啦咁樣，即係每一次翻到去嫲嫲屋企咧就會係聽西方音樂、日本音樂。或者係粵曲嘅，咁喺屋企咧就係聽美國歌同埋流行曲咁樣咯。哦，呢個其實都幾好喎，其實真係。即係同我有一揮嗱，因為我楊門女將 crossover 萬惡淫為首，你睇我嘅童年幾精彩。反而我想知道咧，你嗰個萬惡淫為首咧之後錄咗啲咩歌落去啊？唔知好似同我細佬唱哥哥同阿妹姐嘅緣分好似係。嗱，最勁嘅係呢一度嘛，係萬惡淫為首 crossover 緣分啊！其實你係好似係唱呢首歌。最勁係你同你弟弟一齊唱，係啊，唱妹姐。再坤兩個都低音。唔係我梗係唱哥哥啦，咁梗係。唔係我哋唱你我相隔多麼遠，我相隔多麼係咁樣唱㗎，當年。同埋咧，你而家先諗起，好彩有個細佬咯。我都係會咁諗嘅。如果唔係，你個童年會好悶咯。你好咯，你獨女嚟㗎？唔係啊，我有個哥，但我哥唔同我玩呢啲㗎。哥唔同我會玩。阿哥要我陪佢玩槍嘅咁㗎，同埋打仗啊嗰啲咧，慘啊，係慘，因為你做妹嘅，你又冇得話事。係啊，冇錯啦，好慘啊，真係捉棋啊嗰啲咯，真係陰公，自己聽歌咋我。咁祖兒幾時開始 pick up 唱歌呢回事咧？pick up 唱歌就係3、4年班，咁已經爸爸帶我哋去啲酒嗰啲 lounge 係啦 lounge， 即係卡拉 OK 初型，即係喺個大廳裏邊就對住部電視機，係啦輪 number 嘅，係啦，你就下一台就到你啦，咁
即係嗰一刻你覺得哇好好玩啊，可以唱自己中意嘅歌，就對住咁多人。係咁去到我4年班嗰個考試前夕，我爸爸就話：嗱，如果咧你今次咧考第一，我就送個卡拉 OK 俾你咁樣。咁好啊！係啦，即係雷射碟年代嘅卡拉 OK 啦，係啦，因為嗰陣時有得租碟噶嘛，咁我得到一部機我就發達噶啦嘛，對我嚟講。咁我自己都冇信心嘅，亦都冇爭取話一定要勤力啲，都是但都冇所謂咯。我個人唔係好進取啊，其實。竟然俾我唔係冠攞第一，攞第一，即係考第，即係人生第一次。係啊，我覺得係個天意嚟㗎。嗰年我都冇盡過力，佢就考到個第一啦。係啊，就係小學唔知3、4年班。係啊。咁但係你去到嗰啲大廳唱 K 嘅嗰啲年代咧，你有冇飲歌㗎？我唔記得啦。最深刻印象就係我爸爸唱歌。點解咁似成龍嘅？後話不唱齋，後進不唱齋，我真係前去咁樣。係啊，即係覺得點解個唱腔咁似阿大哥嘅？咁後來見到成龍大哥有冇同佢講話我爸唱歌有幾分似你咁樣樣？咁又冇。但係我細個有咩歌係中意啊？我細個好多歌都好中意。係。即係我會譬如唔知你哋有冇聽過《玉斷難言》？有陳美玲啊嘛，《玉斷難言》你都識啊？我識啊，好難得喎！仲有嗰個周影啊，係還仍然想我，係啊，好好聽啊！還仍然想我嘛啊嘛，係啊 ，Shadow 嘛叫做，係啊，叫 Go Away Boy。佢哋曾經係本台同事嚟㗎，因為咧曾經係因為佢係國語好了得嘅，所以咧佢成日做一個節目叫暢談普通話，咁亦都唔知好似喺國語台有開咪嘅。係㗎，有㗎，係啊，而家冇啦，我成日都好想訪問佢㗎。係咯，係因為佢係好即係出現過係啦，但係嗰幾首歌都記得㗎。但係喺 K 好 hit 㗎，好 hit，前路墮進萬里夢中像白夢夢喎，係好 hit 嘅真係。即係好似翻唱下，喂，好嘢嚟㗎，喂，好嘢嚟㗎，呢首真係唔係講笑啊，好嘢嚟㗎。站立在不知方向的路上，眼裏有不必悔恨的去向。每次我感覺熱情已在望，現實又有變我所想。靜默盡寫於新意的面上，這裏有開心快樂的以往，我卻要把你淡忘。我有愛一再彷徨，我有愛掩飾慌張。前路墮進萬里霧中，像白茫茫，離別留下情痴一筆點像。誰願平靜人生再次動盪，柔情蜜意熱愛換來是這樣，然後學會避免受傷，盡量埋藏，能變情話無心，痴心錯向。難道流露情感也算是罪？我要走孤單的路更長。因為考到第一名，就買咗部卡拉 OK 機之後，第一批買翻屋企嘅碟。就係呢啲租翻屋企嘅碟，即係嗰啲租嗰啲寶麗金、龍虎榜啊，真開心啊，天碟嗰啲咯，係嘛？同埋飛圖卡拉 OK 第58首嗰啲啊嘛。係啊，即係譬如有人陪我唱，咪唱下華納天碟咯，因為通常都係林子祥同埋葉倩文，信自己啊，或者選擇啊嘛。係啊，咁嗰幾年就係培養自己中意唱歌咯，同埋冇人投訴你，唔會咁多投訴。即係以前你夜晚去唱歌，我啲鄰居係會覺得一齊嚟玩啦咁啊。而家就可能會係投訴咯。嗰陣時有人讚你唱得好未咧？冇噶，真係冇噶。咁你翻學校咧？譬如翻學校，你冇嗰陣時已經開始即係搞下啲歌唱比賽啊？歌唱比賽應該早期都係常客嗰啲嚟㗎啦嘛，係嘛？忍唔住要唱㗎咯喎。有試過6年班嗰次咧，即係臨結業啦，咁然之後就約咗幾個同學唱乾一杯咯。啱數喎，唱呢啲㗎，啱數係啊。因為佢唱咧有2萬歲啊，什麼咁樣嗰啲㗎嘛。乾一杯，公續友誼啊嘛。贏唔贏啊？贏唔贏唔記得啦呢啲，但係咧之後中學就有再參加咗一個叫做楊歌譯意嘅比賽，楊歌即係你唱歌加即係中間有一段好似 DJ 咁樣，你要解釋翻首歌，譯翻個意思，咁即係話你要即係劇場版咁樣咯，似係啦，即係你一定要唱加講咯，咁我就通常都係贏唱輸講。係啊，咁我變咗就係第2名咯。你揀咩歌咧當時？
好緊張，我唔記得咗添。愛如潮水，無盡的愛啊！無盡的愛即係咁哦，關淑怡係啊，哦，愛如潮水嘅廣東版係啦，哦，哦，同埋我試過唱苦戀，鄭秀文係啦，沒法可以入睡，係啦，沒法可以入睡。喂，你都知㗎？咁但係咪都係楊歌譯意裡面嘅苦戀？你講咩咧？係你喺苦戀入邊點樣？唔係，因為咧苦戀係冇入到圍嘅。哦，係啊，最後係呢個頭先講咩啊？無盡的愛得咗咋？係咁，你講咩咧？無盡的愛鬼記得咩？其實無盡嘅愛咧，即係 endless love。早啲識你咪好咯。係咯，我可以寫啲稿俾你，因為我以前好中意做呢樣嘢嘅，我就係專係將啲歌寫文案啊，係啊。所以咧，每個人咧童年就係注定咗佢呢一生大概係咁點行咯。我做咗呢一行，係咯，我就唱嘢咯，係啊，就唱嘢，唱嘢真係好好啊！呢個係第一個攞第二嘅比賽，係啊，咁跟住咪一路狂玩比賽咁樣樣噶？冇狂玩啊，因為咧呢個就比賽完之後就去到中三暑假就參加咗我改變我一生嘅比賽啦，都已經其實都改變咗我一生啦。再參加多一個喺北區滅罪嘅歌唱大賽。咦？點解會上到北區嘅？因為我中學喺沙田讀噶嘛，咁啊沙田培英，跟住中三之後咧就轉咗校去粉嶺咯。係咩？咦？粉嶺街坊嚟㗎喎。係啊，街坊嚟㗎。佢真係粉嶺街坊嚟㗎。咁係邊區啊？啊？邊唔係即係邊間啊？唔係啊！我其實係後嚟先搬去嘅，我之前係荃灣嘅，所以你講葵盛啊嗰啲咧，其實我都有 feel 㗎。咦？咁我哋可能見過喎，點解好似好多嘢都重疊嘅？因為香港好細，同埋唔係，我覺得係有啲牽係嘅，即係呢行嘅人咧，硬係唔知點解細細個嘅時候可能已經相遇。葵盛你係住葵盛？我唔係住葵盛，我住荃灣，但係咧我成日去葵盛泳池游水㗎。哦，我都係啊。係啊，我唔係分分鐘撞過啊！真係咁都撞到，好正啊！你中意嗰度㗎？葵盛泳池啊？係啊，嗰度啲泳池上面嗰啲餐廳啲麵啊，好好食㗎。YMCA 係啊！哇！咦，行家之手，係啊，唔知有冇有啊？一天一天，日日夜夜面對面，既相處也同眠。一點一點，逐漸變發現，縱相對卻無言。靜靜默默望着熟悉的背面，日幻身影原來離我多麼的遠，像天涯那一端，沒法行前一寸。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我想伸手拉近點，竟捉不到那邊，就欠一點點，但這一點點觸摸得到，觸摸不到這麼近，那麼遠，卻仍然相熟相棲，不聲不響，我跟你已告別，已無言，靜靜默默望着陌生的背面，心中所想原來離我多麼的遠，像天涯那一端，沒法行前一寸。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
終於都有天，當你站在前面，但我分不出這張是誰的臉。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我想伸手拉近你，竟捉不到那邊，就欠一點點，但這一點點卻很遠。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也許終於都有天，當你站在前面，但我分不出這張是誰的臉。我留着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我想伸手拉近了，竟捉不到那邊，就欠一點點，但這一點點卻很遠。容祖兒嘅這麼近那麼遠，明天嘅3點半之後繼續會有佢㗎。